Hello， 今日咧我就敷呢個 mask 啊，呢個咧係一個舒緩降紅嘅超級冰感面膜。咁你見到有牌子啦，係 Bio-Therapist 啦，跟住咧佢咧就係一個叫 Hyaluronic Keratin Mask 啊，即係話咧係一個好聰明嘅降紅面膜。咁佢有咩好處？我哋講佢有咩好處先啦。如果你係一個好敏感啦，其實好多人都有好敏感嘅皮膚噶嘛，咁佢咧就可以改善我哋嘅紅啦、腫啦、發炎，同埋最緊要嘅就係堵塞毛孔。即係如果有啲小朋友或者有啲大人好容易會變堵塞毛孔嘅瘡嘅話咧，咁呢個 mask 咧就非常之啱佢。佢而家係咁倒落我嘅面度，咁咧佢係一個植物性嘅生態啫喱配方啦，咁所以咧佢可以舒緩我哋嘅肌膚，同埋將我哋嘅肌膚咧保持光澤嘅。咁我講下佢裏邊可以好嘅嘢先嗱，可以降紅啦、消炎啦、細緻毛孔、淨化皮膚，同時補充水分，咁肌膚回復水潤啦，咁清新同埋光澤嘅。佢嘅成分啊非常之天然嘅。佢有水楊酸，幫助我哋淨化毛孔；透明質酸可以即刻為我哋嘅皮膚受壓力嘅皮膚補水。跟住咧，佢有呢個煙酰胺同埋呢個新 PCA， 咁咧就可以平衡我哋嘅油脂啦，同埋提亮膚色。咁三重功效嘅生態咧，有助我哋複合嘅減淡我哋初老嘅現象。咁另外咧有地舒根，結合呢個山茶花啦、甘草啦、積雪草啦，可以即時舒緩同埋降壓、降敏皮膚。跟住有白藜蘆醇，可以幫助我哋咧豐富嘅日本虎醬配合呢個薑根精華，時時咧又開呢度敷啦，跟住咧可以減低我哋環境對我哋皮膚嘅傷害。咁你今日見到成個小魔怪咁綠色嘅個面膜。咁另外咧，佢亦都有益生菌嘅乳酸球發酵精華啦，幫助我哋強化我哋皮膚嘅微生態，跟住咧幫助我哋皮膚嘅防禦力。咁我而家咧就敷啦。咁佢係2層嘅設計嘅，咁所以咧你一定可以 cover 到你嘅皮膚嘅。咁如果你有即係如果你喺屋企咧敷完，你就可以搽翻嘢噶啦，20分鐘。咁但係如果你餓到咧，咁你就敷完可以做儀器嘅。咁我今日咧就做我哋包嘅做 sculpture 呢個機。哇，好綠色啊！係啦，我要敷底啲，咁可以幫助個眼肚。係啦，有多人咧眼部高翻啲呢個位，係啦，咁咧就可以舒緩呢個眼裏邊嘅細紋啦。我哋眼有好多細紋噶嘛，咁佢咧就可以高啲，就可以舒緩我哋細紋。咁我塊面咧係啦，因為我面細啦，咁有啲人咧就可以係啦，呢度好涼啊，好舒服，陣味都好 OK 嘅，好草味啦。咁我呢個牌子嘅 fans 啦 ，super fans 啊，咁今日咧就即刻試做下佢啦。咁咧成個面都會綠色嘅。咁佢呢一啲咁好嘅精華咧，我梗係唔會放，即係唔會蝕啦。咁我梗係我嚟做多啲包嘅儀器，咁就等佢導入得更加理想啦。好啦，我哋開始啦。咁我今日咧就揀超白金嘅 sculpture。咁我做完咧塊面咧就會即刻個 curve 好靚啦，同埋我眼個輪廓會好提升嘅。我哋做咗通血管先係咪？通咗血管先。飲啖水啊！我真係咧就做半塊面俾大家睇下。咁做完之後咧，咁你就會見到我敷咗面，再加電流個好處。咁我晏啲先自己做埋佢啦。開始我哋做半塊面先啦，好嘛？咁嗱，微電流咧就係敲醒個細胞嘅，叫佢喂醒一醒啦，幫我哋做嘢啦咁樣。咁佢可以做到修復啦、提升啦、緊緻啦。咁喺微電嘅世界裏邊咧，咁一定係抗菌啊、消炎啊，佢完全可以做到係冇問題噶啦。咁亦都好溫和啦。咁譬如琴日大家見到我女隻腳啦，我女隻腳係損晒啦。咁其實我哋翻屋企咧，除咗用精油之外咧，我哋都有 pad 微電機嘅。咁就幫助佢傷口修復啦、殺菌啦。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儀器嚟嘅。咁喺我哋嘅皮膚都會係好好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做緊第一個位啦，就係做咩儀器咧？其實都要通血管先嘅。咁只有你通咗血管咧，你嗰個 treatment 咧先留得更加耐嘅。咁佢咧亦都可以幫助我哋咧建立我哋嘅蘋果肌嘅。得啦 ，Shelly 你唔使揸住啦。咁咧佢對我哋建立我哋嘅蘋果肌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我讀下呢個肌俾大家好處啦。我一陣先。咁咧佢可以緊敷嘅，幫助我哋。咁當然啦，我呢個係專業版啦。
直情咧雖然佢係咁即係咁4個位啦，咁佢個電流咧就喺呢個中間成個 X 嘅位置嘅，咁所以咧佢嗰個影響嘅範圍咧其實好大嘅。咁你已經見到我咧呢個位咧其實已經提升咗。咁咧佢一排喺隻眼度嘅時候咧，係你會覺得隻眼清好多。咁我有好多糖尿病嘅客人咧，其實佢做咗佢之後咧，係覺得隻眼係明顯舒服咗嘅。咁就個水液會流通咗，所以咧佢哋就好中意嚟做呢部機，即係更加清晰隻眼，睇嘢更加好。即係除咗靚之外咧，睇嘢都係會好咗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做我哋個 jaw line 出嚟啦，大家都想要條 jaw line 嘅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幫助你做你嘅 jaw line 啦。即係如果咧同朋友約會咧，我覺得咧呢部機咧係最好嘅，即係可以好明顯地靚咗嘅。因為啲人咧個口輪肌咪唔靚嘅，呢度有條瘌嘅，做呢部機咧就可以幫助口輪肌嗰個瘌啊，等佢嗰個肉咧活躍翻咧，咁就你個瘌咧就好明顯淡咗好多啦。係啦，嗱呢個動作就係做我哋個口輪肌啦，唔緊要卡喺上邊啦。我係感受到有啲好似有啲嘢喺度調整緊咁樣嘅。佢呢個咧就做我條嗰條紋啊，的起我條虎紋啊。跟住一個動作咧就係做咬肌嘅，就係呢度有個咬肌，有好多人呢度有個瘌嘅，又可以做到啦。咁當然啦，呢部機平靚正啦。如果大家做係幾百蚊就可以做到一次，非常之好。你而家見到我塊面其實歪晒。呢個咧就係放咬肌嘅。我其實裏邊係 feel 到嘅，即係我唔係冇嘢喎，裏邊係覺得好似有啲嘢喐緊咁。仲喺度咧喐緊㗎嘛？一隻做幾下？4下。佢咧幾好喎，佢又唔會水滴滴喎，即係你會覺得好似有啲嘢入緊去咁，但係佢又唔會好似好水汪汪咁，即係整住你咁樣喎。嗱，我哋盡快做完咧，就俾大家睇之前之後個效果啦。嗱，你而家咧隻眼咧，你覺得係好潤嘅，好似有啲嘢喺度入緊去咁樣嘅。咁呢隻眼咧係光嘅，有啲眯埋眼啊。呢隻眼咧係唔係呢隻眼咁樣嘅？即係呢隻眼好似好有 energy， 好似好有 energy 嘅感覺咁樣嘅。呢隻眼咧就好似覺得平靜咁樣咯，就係咁啦。咁你會覺得唔同咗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做魚尾紋同埋啲人咧預防隻眼耷嘅。咁當然啦，你可以一個 part 分開 part 嚟做啦，面還面，眼還眼啦。呢個咧就係做嗰個川字紋啊，有好多人未有川字紋嘅，唔靚噶嘛，係咪？咁呢個可以做到啦。
我哋咧揾個袋，即係揾啲嘢攞翻起呢個，留翻一陣做啦嚇，煎住。咁我哋俾大家睇下我做完個樣先。呢個咧就滴起你個眼眉，睇你隻眼向上提升，每眼耷耷。有啲人咧年紀大咗咪眼耷耷嘅，好似索咗佢好多嘢咁。但係佢冇滴過，但係你就好似我唔知點講俾你聽，你好似吸咗佢好多咁樣，幾舒服喎呢張嘢。近期我覺得都幾得意嘅一個面膜嚇。好啦，咁啊 Ice 咧就揾翻個箭啦，咁啊敷翻落去啦。我都用過，好白，我都用過好多呢啲 jelly mask 噶嘛，好白啊，好白啊，好大好大，見到黑個眼肚唔同晒啊，就係咁咯。係啦，嗱可以咁樣嘅，咁咧佢眼肚唔同晒啦，蘋果肌凸起晒啦，好明顯喎，呢個位好正啦，我連條眉嘅形都唔同咗，見到條眉嘅形都唔同咗啊！呢個向後彎嘅，呢個向即係呢個好似好緊緻提升咁啊，好似好 refresh 咁啊！呢邊加咗電啦，當然咁部機有聲。嗱呢個暈冇咗啦，咁啊呢個暈又好似好咗啦，不過我都係淡嘅。呢個位提升咗啦，嗰個感覺係非常之好，同埋好彈啦，兩邊都彈。不過呢個入咗電更加理想咯。好啦，分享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如果你想試下咧，就記得 PM 我啦。拜拜。